2021年做咗一個香港3大古書畫收藏嘅一個展覽啦。咁嗰個展覽咧係比較學術啊，以研究為主。咁所以做完嗰個展覽之後咧，其實我哋都諗不如做一個比較輕鬆有趣嘅展覽，即係從唔同嘅角度去同觀眾介紹翻傳統嘅書畫作品。咁所以我哋就揀選咗呢一個比較細而且有趣嘅題材去做。咁希望邀請觀眾好似尋寶咁樣去揾出呢啲古代山水畫入邊嘅小人物。咁其實我哋將呢啲小人物都俾咗一個職業，俾咗一個角色佢嘅。譬如好似第一個主題咁就係一個時空嘅旅行者，咁就同觀眾去介紹翻其實呢啲小人物係點樣話俾你聽，佢處於一個點樣嘅時空，或者一個點樣嘅季節，或者點樣一個時間嘅。咁有一部分係講騎驢嘅人嘅。咁亦都係特別去喺我哋藏品裏邊揾咗一啲，譬如騎驢嘅文人，咁佢嘅其實喺個畫裏邊係咩意思咧？咁另外一部分咧係講說書人，即係講故事嘅人喎。咁我哋亦都特登揀咗一啲嘅作品咧，其實佢背後係一啲文學嘅故事。咁我覺得比較有趣嘅喺呢個展覽裏邊咧，就係最後一個部分，就係山水畫裏邊嘅缺席者。咁我哋就特登亦都係揀選咗我哋作品裏邊一啲冇人嘅山水，同觀眾去介紹。我哋講咗咁多人物，佢哋有咁嘅寓意，咁係唔係去到一啲冇人嘅作品，佢係冇寓意嘅咧？譬如好似今次嘅展覽咧，我哋都唔再係同觀眾介紹呢個畫家佢嘅生平、佢嘅背景、佢嘅特色或者佢嘅風格係點樣。我哋直接去叫觀眾，不如你嚟睇畫，去欣賞畫。就唔係好似平時睇啲書畫展覽，可能大家望一望好靚啊，咁就行過咗啦。我哋今次真係邀請觀眾慢慢細心咁去睇翻一啲小嘅細節啦。其實你睇書畫應該要點樣睇咧？呢啲人大家成日都忽略嘅，係唔係有佢嘅特別故事咧？今次只係講一個人物，但係我亦都想用一個咁小嘅題材，去慢慢發掘佢背後嘅故事，或者佢更深入背後嘅一啲內涵或者含義嘅。